水揮不去，苦悶散不去，為何我心一片空虛？感情已失去，一切都失去，滿腔恨愁不可消除。為何你的嘴裏總是那一句？為何我的心不會死？明白到愛失去，一切都不對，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愛已是負累，相愛似受罪，心底如今滿苦淚。舊日情如醉，此際怕再追，偏偏痴心想見你。Hello， 大家好，我係惠州十里銀灘嘅丹丹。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嘅話係位於宏昌長沙灣花園呢個小區嘅一樓嘅一個花園嘅位置啦。咁依家我哋可以睇得到啊，呢邊嘅話係一個中庭嘅一個花園嘅入口，都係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大門口。咁其實我哋呢個小區呢，佢係一個半山而建嘅一個建築嚟嘅，相當於其實從下面沙灘上嚟呢，我哋係抬高咗26.5米嘅一個高度，都可以從商鋪啦，或者係如果係中意健身啦、運動嘅嗰啲嘅朋友嘅話，都係從呢邊行上嚟嘅呢個樓梯嘅。咁我哋而家一樓嘅呢個位置都係望得到我哋用呢邊做咗非常之靚嘅綠化啦，同埋呢一落樓就係沙灘嘅一個景觀嘅 view 啦，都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咁今日嘅話，同大家推薦一套筍盤單位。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係位於2座同埋3座嘅中間啦，都係我哋1座嘅中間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呢，都係一個尾盤嘅一個階段啦。我哋而家銷售緊嘅嗰啲單位有啲48方同埋61方嘅單位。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我哋48方嘅一個尾盤嘅一個單位嘅低樓層。咁我哋其實原總價嘅話，對外銷售都係50幾萬，而家嘅話我哋直接可以打一個7折嘅一個銷售嘅，相當於我哋而家嘅價錢嘅話，去到30幾萬嘅，而家總價32萬8千蚊，都係可以做得到，首期8000蚊，甚至可以帶大家過去實景睇下而家嘅一個單位啦。陪我，無需要為我太多，如你願承受結果，容許我維持自我。咁依家嘅話，我哋係所在電梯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呢邊嘅話，一共嘅話有4部 lift 啦。過嚟呢邊嘅話，佢係4梯16伙嘅。咁我哋而家可以在房間裏邊睇下呢個景觀啦。從一門開始呢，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呢個房間嘅設計呢，從一門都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咁我哋一樓呢邊嘅話，佢係做咗一個抬高式嘅一個花園。咁我哋而家所在呢間單位都可以望得到花園嘅一個景觀啦，同埋我哋一個海景嘅，相當於佢有雙重景觀嘅，園林嘅景觀同埋呢個海景嘅一個 view 啦。咁呢個方向嘅話，佢係屬於西南向嘅，相當於其實差唔多到5點幾都可以睇得到日落嘅一個景觀嘅，非常之舒服嘅。我哋嘅呢個小區嘅一個外觀呢，我哋係做咗一個玻璃幕牆同埋高級塗料嘅一個建築設計。咁同埋我哋外觀嘅一個造型，我哋可以睇得到最頂呢個位置啦，佢係一個帆船嘅一個建築設計嘅，非常之有標誌性嘅。咁前面呢啲啦，佢都有已經運營咗嘅海鮮街啦，同埋客家菜啦，都已經開咗有10幾年嘅啦。咁一落樓嘅話就係沙灘啦。
而家嘅呢個景觀單位，佢係睇得到綠化比較多啲。咁房間呢啲嘅話，佢都可以在我哋露台呢邊啦，擺一個小席台啦，飲啲咖啡望望海啦。同埋房間呢個位置都可以擺一間床啦，同埋 sofa 啦。在房間都可以望得到海。同埋咧，我哋呢個小區有一個交流標準，佢係配咗個熱水器嘅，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嘅。咁呢間嘅開間都有3.8米，都非常之闊嘅。同埋咧，房間呢啲都可以擺一個電視櫃啦，都可以邊瞓覺啦，邊望海。咁入門呢啲嘅話，我哋可以睇得到開發商呢啲嘅話，佢係一個門鎖咧，都係一個智能門鎖嘅，密碼門鎖嘅。同埋洗手間，我哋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佈局設計嘅。咁廚房嘅話，我哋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都可以買一個電磁爐啦，可以在呢邊簡單煮食啦，同埋都有一個抽油煙機嘅一個同埋櫥櫃呢個交流嘅一個標準。咁我哋而家呢間總價係328000，匯合落嚟嘅話，一線望海嘅單位6000幾蚊，可以睇得到絕對大海，落樓就係沙灘呢一個景觀啦。咁都可以按照我哋開發商嘅一個付款方式，比如話首期8000蚊啦，同埋嘅話，我哋都可以做一個3年分期嗰個利息，比如話而家328000可以俾50%，咁即刻可以入住啦，同埋50%都可以同開發商嘅一個分期付款嘅一個功能。如果有興趣呢間單位嘅朋友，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請交給我，不過是個小小願望吧，你的心卻一早已整個願